Roblox RP 現正逃亡中。哇！喺花群入邊嘆下，而且陽光普照，真係勁舒服啊！菜鳥你又做啲咁戇居嘅行為，唉，佢真係太過唔認真啊！今日我準備咗一支大核彈，而我嘅計劃就係咁。首先我騎上隻大核彈，然之後將個核彈砸落地面，砸飛我同埋菜鳥，就趁我同佢飛起嘅時候就捉住佢。呢個計劃真係完美啊！你睇住嚟啦，菜鳥。鎖定目標。喂，點解會喺太空嘅？ Oh shit, not good. 哇，原來咁快已經到黃昏啊！返屋企打一陣 Roblox， 跟住就煮晚餐啊！流星啊，我希望早日可以打敗寶石寵物。好啦，返屋企先咯。你唔好喺度許願啦，呢個唔係流星嚟噶。完。